喂，Hello，Mac and Mike Universe，welcome back。哇，可能你心諗嗌自己做 universe，其實你都可以去建構你自己 universe 㗎。而事實上，真係你其實係活緊喺你自己 universe 嗰度嘅喎，你唔需要好刻意地去建構咧。其實你係活緊喺你自己 universe 嗰度㗎。然後大家覺得就係一啲嘅唔同嘅時候啦，亦都係一啲嘅共時性啦、啲 synchronicities 啦，然後就係會咁樣去交織上啦。你都可以去建構你自己嘅 planet or planets 㗎。呢度咧想講講關於呢個 fear of visibility 呢樣嘢啦，或者好似一啲嘅visibility wound，咁咧係非常適合 old soul 去聆聽㗎。咁咧就有住呢種嘅一種 push and pull 嘅一種嘅感覺，有好多唔同嘅時刻啊，或者你機會啊，呢啲情況咧，都會咧係讓你要去 face the public 啦，要去 be visible 啦，或者就係、你有啲嘅 message 要去傳遞、要去傳播咁樣樣啦。但係咧內在啦係有着一種嘅龐大嘅恐懼、擔憂。係啦，就係、亦都可能係已經多年嚟㗎啦嚇，就係唔能夠去 be visible 啦，或者害怕於去 be visible 啦，或者係去害怕於去 speak out 嗰啲嘅 truths 啦，或者就係去 simply 去 express yourself 啦。咁嗰個咧係因為咧係即係多次嘅呢個 incarnations 啦，你嘅呢個所謂嘅 past life 咧，一陣間呢個會去further elaborate 一下啦。就係咧，你已經經歷過多次咧，就係你去 speak out 一啲 truths 喎，或者你去 express yourself 喎，係即係遭受到打壓啦，或者係各種嘅好 traumatic 嘅一啲嘅遭遇啦，咁樣咁繼而咧係令到你喺而家呢一個嘅呢個 now 啦，呢個 timeline 啦，呢個 current timeline 啦，就係因為嗰啲嘅已經係有一啲嘅點講啊 imprint 咗喺你嘅 subconscious 嗰度啊，喺你嘅意識裏頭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有住咗嗰啲咁嘅 imprints 啦，或者可能嗰啲嘅記憶啦，或者某一些嘅 identities 啦，某一些嘅 programmings 啦，某一些嘅 conditionings 啦，etc etc。已經 assume 咗大家啦，係已經係接受呢一個嘅，即係已經 understood 咗呢一個嘅，即係關於前世今生啊呢啲嘅累生累世啊咁樣嘅呢樣嘢先㗎啦。咁但係咧呢個即係講到好似係一個時間係 linear 啊、past 啊、present 啊、future 啊咁樣樣啦，好似係一個線性 linear 咁樣樣。咁但係其實我哋大家知道呢個時間並非線性㗎嘛。咁好，就算你真係你係未接受到，你如果你係仍然係相信緊一個只係得 one world 時間係線性，即係一路咁樣 moving forward 嘅話咧，咁就係、就係呢個嘅你個靈魂，你嘅 consciousness 其實係一路都係 eternal 嘅，就係佢已經經歷過 n 咁多樣嘢㗎啦。即係如果你接觸得呢個 platform 嘅資訊嘅話啦，即係 you are freaking old soul，即係已經轉世咗多片啊！你經歷咗好撚多嘢㗎啦，竟然係。亦都即係擔當過好多嘅唔同嘅角色啊，唔同嘅一啲嘅身份啊。嗱，咁但係縱使咧，你係相信緊係一個比較即係線性或者 one word 咁樣樣嘅呢樣嘢嘅話咧，都唔代表你要去一路咁樣樣去 dwell on 即係你嘅 past lives 啊，或者不斷係咁揾你嘅 past lives 係啲乜嘢嘢啊。因為畢竟你而家你係 living 呢個嘅 current life 啊嘛，你而家係 living this life，你而家係 living in this current timeline。咁你 as a soul，你其實就係已經係有某些嘅 blueprint，或者就係有某些嘅呢個嘅一啲嘅人生嘅核心嘅某一些嘅theme 啦，或者某些嘅 topic 或 topics 啦。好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大家都知道咧，呢個時間咧並非係線性啦，咁或者就係如果你係都係接受緊，或者你係並不抗拒呢個係一個嘅 multiverses multi-universe 或者就係呢個嘅嗰個parallel realities 咁所以咧嗰啲嘅
你嘅所謂嘅一啲嘅 past lives，即係可能真係喺不同的年代㗎。所謂嘅一啲 past lives 啦，或者就係一啲嘅你嘅意識、你嘅靈魂所經歷、體驗過嘅嗰啲嘅身份啦，嗰啲嘅狀態咧，其實就係一啲嘅唔同嘅 parallel realities 裏面，你係喺着一個不同的頻率狀態嗰度啊。而呢一啲嘅所有嘅呢啲嘅身份啦，無論嗰個嘅形狀係同你現在呢個係相類似嘅啦，定還是係完全 completely 不相類似嘅啦，都係同時間 simultaneously 係同時間係存在緊嘅呢啲嘅 bubbles，其實就係好 depends on 你而家呢個嘅意識，你有否去連結到嗰啲嘅 bubbles，嗰啲嘅頻率嘅狀態，嗰一個嘅實相，即係你去有所去連結到嘅話咧，你就係 activate 緊啦。咁你亦都點解有陣時你會有啲説不出嘅你嘅內在嘅某些嘅記憶或者某些嘅感覺，其實就係因為你同緊某一些嘅 parallel realities，亦都就係你可以稱之為某一些你嘅 versions 啦，嗰啲你可以嗌做係 past lives 啦，咁可能係同你而家現在身處緊嘅呢一個嘅所謂嘅呢個當代呢個現代係不同的年代啦，不同的年份啦，或者係完全不同的模樣咁樣啦。咁但係畢竟嘅咧就係你有所去串連到去連結到或者有某些嘅記憶喎。如果嗰啲係對於，因為我哋最終都係去 focus 喺而家 this lifetime 或者係 focus 喺個 current moment 個 now 嗰度。嗰啲嘅特質或者嗰啲嘅記憶，你 activate 到嘅嗰啲嘅 frequencies or energy 係對你係現在係有用處，或者係有一個嘅 empowering 嘅作用。哇，係你嗰啲嘅寶庫嚟嘅，係你嗰啲嘅即係好 valuable 嘅呢個 talents 嘅話，咁你呢個就係去即係 reactivate 翻啊，或者就係你去 remember 翻啊，你嘅嗰啲嘅點講啊？你呢個 alchemic 嘅呢啲嘅 superpowers 啦。咁但係頭先我講過啦，即係唔係要去 dwell on 不斷係咁 search 究竟你嘅 past life 係啲乜嘢嘢啊，或者係dwell on 喺一啲嘅呢啲嘅唔同嘅versions 嘅你啦，或者呢啲嘅唔同嘅 parallel realities 啦，呢啲你唔同嘅 past lives 啦，你唔係要 dwell on 喺嗰啲嘅佢哋嘅 sufferings 啦，或者係有一啲已經係 outdated 咗嘅一啲嘅 contracts 啦，outdated 咗嘅一啲係你可能 unconsciously 去 made 咗嘅一啲 vows 啦。亦都 AKA 係可能就係一啲嘅deep programming 一啲嘅 conditioning 係即係 within 我哋嘅 consciousness 嗰度啦。你最終都係要點樣樣去穿越啦，同埋去 rise above from 呢啲種種嘅 old identities 啦。或者係一啲不適用於你而家現在嘅呢嘅嗰啲嘅能量啦。呢啲嗰啲講到都好似好 separate 咁樣。其實所有嘅你嘅 light and shadows 或者就係所有嘢，沒有任何一樣嘢不是你。係啦，你嘅內在其實係有晒所有嘢，所以你先至所以繼而你係一個咁 complete 咁立體嘅一個 being。係啦，咁如果真係講翻去 within this lifetime 啊，你嘅即係你出生至今啦，其實你都係 pick up 咗好多好多一啲不適用於你現在嘅一啲 identities 啦，或者可能甚至乎根本你係冇諗住要 consciously，你係 unconsciously picked up。或者係 being told 係啦，being told by this world 去加諸咗喺你身上，你亦都無意地去 pick up 咗嘅好多好多嘅一啲 identities，好多好多嘅一啲唔同嘅 beliefs。咁呢個 pick up 咗好多一啲係不屬於自己嘅 identities或者係呢個 beliefs 咁樣咧，係咪呢個嘅世界嘅錯，或者任何人錯？咁絕對唔係呢個世界嘅錯啦，唔係任何人嘅錯，甚至乎唔係你嘅錯添喎，真係。係嗰個誤以為咗，
自己或者呢個世界，或者係總之嗰股啊，嗰股你以為係啲嘢係有 limitations 㗎啦，或者總之係有任何嘅一啲嘅規範或者限制啦，甚至乎嗰種好根深蒂固覺得自己係not enough 有所不足嘅嗰樣嘢，呢個就係喺一開頭咪有講話visibility wounding 呢一個係 being wounded 或者係 I have something to heal 就係嗰種好根深蒂固覺得自己係有 flaws 或者係 being flawed 嘅呢股嘅意識。呢個部分好重要啦，即係無論你嘅角色或者做緊嘅嘢，你係咪一個嘅即係療癒師都好啦，或者係究竟係咪喺呢個 spirituality 嘅呢一個嘅界別也好啦，即係真係任何嘅界別啦，就係嗰種我哋人誤以為咗係有 limitations，或者就係誤以為咗自己係 being flawed 嘅呢個咁嘅狀態，然後繼而會不斷去去 search 啦，去 seek 啦，去 look for 好多一啲外在的 solutions 啦。其實亦都好似就係一種嘅外在嘅一種嘅 validation 咁樣，同埋係去 trying to fix something， 即係 trying to fix ourselves。咁而呢啲咧真係有好可能啦，係好多唔同嘅teachers coaches 或者係 therapists healers 各樣嘅係又係即係包括但不限於呢個 spirituality 嘅呢個界別各個即係都好可能係不敢於係啦，即係沒有勇氣去道出呢樣嘢啦，或者佢哋唔係有意識地去唔講呢樣嘢，唔 address 呢樣嘢嘅，而係可能佢哋自己都在其當中即係唔係有嗰個錯與對嘅嗰樣嘢，係個意識嗰度落入咗喺一個嘅 illusion 嗰度可能就係佢哋都唔 aware， 咦係喎，原來我唔係要去 heal something 或者 heal myself，there's nothing to heal， 亦都唔係要去 heal somebody。Healing 呢樣嘢係佢會自然而然去產生出嚟嘅，而每個人其實佢都係 self-healed 嘅。而如果你係真係一個 healer 嘅一個角色，即係無論咩界別都好啦，你其實係處咗喺你自己嘅某一個嘅頻率狀態嗰度，你就喺度 exude 緊，你散發緊一個咁樣嘅一個頻率狀態，然後你周遭嘅人佢哋覺得相應嘅話，佢哋就會去match with 你呢一個咁樣嘅一個 frequency， 你呢個咁樣嘅狀態，呢個其中一個咁樣嘅 illusion 啦，覺得有嘢要 heal或者係要去，無論係對於自己也好啦，定還是係要 heal somebody heal something 呢類咁樣嘅一個嘅意識咧，once你冇咗呢個 illusion 嘅時候，當堂係會輕鬆好多，因為嗰個係一個 burden 嚟㗎，嗰個係一個 you doing a lot of things，你就會係一個 doer， 好似 hustling 咁樣，同埋會有一個龐大嘅一個 burden 喺你嘅肩膊上面，好大嘅一種好似呢種社會責任或者甚至乎啦各位 old souls， 嗰種嘅 cosmic weight， 你本身已經好多 cosmic weight 㗎啦 ，OK 所以咧唔好再為自己再添上更加多嘅 weight 同埋 burdens 啦。